大家好，我係阿玲啦。咁我今日要拍呢個空島生存神秘咩神秘系列噶啦，單人。咁事不宜遲，暫掘木啦。哇！點解26呢嘅？咁厲害嘅，啱啱先入呢個圖喎，送26呢俾你啊！咁神嘅，拎嘢先啦，拎呢啲嘢先啦，有啲規則啊呢啦，我冇用到啦，開心玩啦，請遵守規則哦。呢啲成就啦，乜嘢？哇！呢啲收集神器嘅成就，着翻件衫先。去看看裏面有什麼？哇！換取雙刃啊！哇，正喎，有嘢力，有把劍。瞓覺先啊！玩啲有蟲。好啦，瞓完覺又到朝早啦，咁就出去做翻啲生存該做嘅東西啦。掘走個箱先。自己唔執，擺翻個箱喺出邊啦，樹苗擺呢度啦，裝翻嘢先。樹苗我拎翻，擺啲寶貴嘅嘢落去，費事又唔見咗。種樹，哇 Enderman， 我黐線，咁望佢，嚇鬼死人咩？我一攤隻 Enderman 出嚟，呢度啊，冇阻住我唔望你 ，OK， 你見唔到我，見唔到你，大家都見唔到大家，係咁樣啦，啱啦，你唔當我存在就得噶啦，哇，好驚！咁呢個就係 1.7.2 啦，就係一個新嘅版本 Minecraft， 有啲新嘢，到時就哇！做咩笠咗我個泥？做咩笠咗我嚿泥？我啲想打我咁好驚，揸住把刀先，收！死咗佢！唔係，佢重生。係抽，隻抽 Enderman， 隻抽。哇！樹叢間，豬仔保護住我，好嘈！你好討厭，你唔好再叫，出嚟隻抽，出嚟隻抽啊！唔知飛咗去邊，佢會再惹我噶，好驚。咁我唔理佢，我照掘樹。掘木，掘完啦。而家做啲咩呢？擺翻呢度先啦。隨身揸住把劍。開去呢度喎，但係都唔好啦，整翻啲基本嘢先。整個合成箱先啦。工作台擺喺呢度。
揾個木鎬掘下啲泥土啊，唔係掘泥土，係掘石啊，需要石。咦，有門喎！估站唔掘地自己下面嗰間，等陣間咧。掘下啲石先，哇！真係好驚。可能特登擺啲石啊、溝喺度咧，啲煤喺度咧，跟住特登咧整個空隙咧，跟住咧就等你跌咗去，瓜咗。可能我而家好驚。大概喺度啦，偷翻啲門先。冇嘅，冇跌咗落去咁樣。哇，好陰濕，唔好，真係唔好啦，好驚。我唔會為咗一嚿煤而犧牲自己。哇，好驚，越掘越驚，好驚，都係掘翻上去先啦。啱跌咗落家就遭殃啦，跌咗落家咧，咩都冇晒咧，就冇嘢睇啦。唉，終於翻上岸啦！好嘢，封翻咗先。好，就掘到啲石啦，整翻個石稿先啦。石稿係啦，整好。咁啲河流有乜用呢？有豬喎，有蘿蔔喎，有冇蘿蔔呢？要去揾啲蘿蔔嚟養豬。哇！呢度封翻住佢先，好驚。唔想跌落街。有生樹啊，有拔樹。哇！仲有好多地方未去喎。放低啲嘢，等先，去嗰度先啦，掘啲泥土。但我最驚就係跌落街噶啦。掘啲泥土駁過去。好啦，咁呢集到住呢度先啦，下次又先去邊好呢？睇下先。下次先揭曉啦。好啦，第一集就呢度完啦。好啦，各位再見。